各位大家好，咁啊緊接住正話 before 條片啦，咁啊依家呢部X5就完成好咗，咁一條線冇剪，全部兼容晒嘅。咁而家眼前呢部呢，咁老闆呢部X5就咁啊，我話建議唔好太大啦，咁啊12寸半呢個新嘅系統，將啲新嘅系統、新嘅安全部乜都係新嘅，咁啊大家應該都比較熟知嘅，個近排就比較多介紹啦，咁啊依家多啲介紹，咁大家熟悉啲嘅。咁而家呢部呢，就Android 14嘅系統啦，咁啊全新寶馬嘅 IT9嗰個使用界面，咁呢度有好多嘅功能啦。咁而家呢個自由窗口啦，就可以放地圖落去啦，關閉佢啦，咁好多功能都得嘅。咁呢邊啦，就 player 啊，咁啊原車嘅聲音都播放咗 DSP 有羅姆嘅 DSP 內置嘅，咁啊啲音效有好大提升嘅。咁呢度好大嘅提升嘅音效，聲就唔聽啦。咁呢度擺翻個自由視窗落去先，咁可以擺選擇我哋地圖或者高德啦，或者呢個嘅 Google 嘅地圖嘅。咁呢度有好多選項啦，平時嘅 app 啦，咁我同佢裝好晒，咁其實 YouTube 全部都可以嘅，咁按照你需要啦。咁我啲輸入法語音啊，全部搞掂晒落去啊。咁啊藍牙呢方面呢，就呢個係雙硬件藍牙嚟嘅，雙頻嘅，咁啊非常之精彩啊！呢個高通5.1個藍牙系統，加埋 Realtek 嘅嗰個8561嗰個晶片，咁啊兩個藍牙硬件嘅配合軟件去做，咁呢啲咪全部都可以 detect 到咯。嗱，咁啊逐樣講啦，咁我比較性急，我講嘢就呢度呢，電話藍牙就冇駁啦。咁呢個一鍵點落去，咁啊去翻寶馬原車呢個操作系統，咁啊全部用得翻晒啦，咁啊全部用得翻晒。咁啊聲音自動切換啦。咁譬如呢個我聽翻自己嘅車嘅收音機，大細聲啦，咁啊收音機咪攞咗台啫。FM 呢度係老闆自己嘅車嘅收音機個問題啦，因為播翻佢自己源頭嗰個聲音嚟嘅。咁啊轉啦，咁啊撳呢啲全部都聽到都用得翻咁啊。去翻呢個倒車，原車嘅倒車，咁呢啲可以開翻啲軌跡嗰啲啦，當然就係咁啊原車嘅攝像頭，咁啊其他所有攝像頭都可以支援到嘅。咁又可以出翻嚟嘅情況，我播翻呢個點樣做呢？譬如咁樣撳，我哋又可以切換翻就得噶。我哋基本上可以揀到自動嘅。呢度我哋連接工具啦，我哋去翻原車連接嗰個。咁呢度我哋用呢個，其實就外部設備呢個我哋已經有呢個嘅連接咗噶啦。咁啊播聲，咁啊有翻，即係切換一下，咁啊音源喺呢度經過個寶馬嘅系統，咁啊出翻啲聲嘅，咁啊呢個一啲都冇問題嘅。咁啊一條線冇剪過嘅。咁呢啲呢度就如果你唔中意擺呢個，咪擺翻呢個功能面板落去咯。咁呢度都控制其他嘢嘅，呢度有原車嗰啲重軚啦。呢度開關門，呢啲裏邊有顯示嘅，喺邊度呢？咁啊行車電腦呢度，咁呢度有啲轉數啊，各方面係嘛，門邊狀態啦，咁可以喺呢度睇啦。咁呢個面板，咁跟住呢，就啲視頻啦，啲視頻我唔示範啦。咁呢度好多功能嘅，咁呢個模式又可以轉咯。譬如個本身個模係點樣，同埋後邊個 background 個壁紙啊，咁啊全部都可以轉，好似咁樣。咁我依家轉咗啦，咁去翻呢個 home 呢。咁呢度就入邊好多嗰啲功能啦，因為分啊，我哋有系統本身個 Android 個系統嘅功能啦，設定好多嘢㗎啦，好多嘢可以玩嘅。你倒車邊個選項啦，藍牙啦，全部都有嘅。咁呢啲導航你選擇邊個，就 download 咗啲 app 係邊個啦。咁呢度有 DSP
自己本身嘅音效，原車音效大細，我哋呢個音效幾多可以喺度校。咁出邊能夠做我哋 EQ 嘅嚇。咁跟住呢度啦，咁啊呢啲跟隨翻我哋已經上網嗰度。咁 Android 主機嗰個功能就喺呢度啦。咁呢部 Android 14 ID9 Android 14 8GB RAM 加256GB ROM 啦，咁啊最大嘅。咁呢係工廠咁啊熱熱麻麻㗎，咁啊嗰度深度設置嗰啲嚟嘅。咁呢度大家都睇到啊。咁啊 Android 14系統685個 CPU， 而家現時呢個歐洲車系列最高等級嘅一個系列嚟嘅。8GB RAM 256GB ROM 咁啊睇到啦，雙藍牙都係嘅，雙 WiFi 都係雙 WiFi， 雙通藍牙 BT 5.1係咪 BLE？ 咁呢個已經係最高端㗎啦。咁而家呢個 CPU 亦都係最高端，685而家係呢個8核嘅 CPU 係高通嘅685 CPU 嚟嘅。咁就暫時係而家呢個系列最高嘅等級。咁當然啦，亦都有正常嗰啲功能啦。你嗰啲太空呢個用得翻晒，當然啦。咁黑 mon 啊，燈光嗰啲背景啊，咁呢度背景可以喺呢度校啦。你着燈細燈切入嗰陣時加減光呢啲都可以校噶嘛，呢度可以校暗啲。咁啊，係咪嗱？咁全部都係有得校嘅。咁熄燈我光啲日頭。咁跟住咧都大同小異咁樣打電話呢啲，咪一駁咗藍牙咪有咯。咁至於你話睇 YouTube 嗰啲固然之一定有啦。咁我呢度基本上都同啲車友都搞掂埋。咁啊，同埋一個比較重點嘅問題，咁好多車友用高德，咁我同佢搞咗一個容易啲處理嘅方法。咁啊，全部都可以用一個高德嗰陣時用一個咁嘅語音去做一個廣東話嘅即係喚醒嗰個，唔使下就抄啊或者手寫咁樣樣嘅。當然啦，呢啲係第三方咁嘅兼容性嘅問題嘅。咁依家我就用咗一個呢咁嘅方法咧，咁啊做咗喺呢度咧，咁啊大家可以裝到離線地圖咁樣樣嘅。你在線可以用廣東話嘅語音，咁啊手寫速成啊、倉頡啊、筆畫啊嗰啲，其實冚唪唥都可以兼容到喺個高德地圖裏邊啊。當然就係咁，呢度手寫啦。咁我哋依家在線咗，而家我呢度荃灣西鐵站，咁我依家就揾到呢一個啦。咁呢啲我哋啲機全部都有咩住到呢啲咁嘅功能。咁依家可以導航，咁依家導航咗可以喺呢度咯。你都可以擺翻落嚟啦。當然就大家睇睇啊。咁所以呢條片都比較長。咁啊，使用多啲嘅實際嗰個情況俾大家睇睇咯。咁依家呢度已經導航緊㗎啦，導航緊呢度行緊㗎啦。咁啊退出當然就可以啦，即係返回翻㗎呢個操作，大家清楚。咁呢啲模式全部可以變翻呢個模式嘅，轉第二啲都得啊。個播片啦，可以插 USB 嘅，咁啊亦都可以插 4G 卡。喺頭先講漏咗，可以 4G 卡，可以插 TF 嘅擴容。咁呢個我哋有10.25寸啦，有12寸半，有15寸。咁大家見到我近排都比較多15寸嘅機。我個車友都好支持嘅，咁啊多謝大家。嗱呢度咧寶馬、Benz 歐洲車啦，總言之寶馬、Benz 啦、Audi 啦，甚至乎 Porsche 啊。咁啊，所有歐洲車系列都係用呢種方法，用啲一體解碼兼容嘅主機去做嘅。咁啊嗱，大家如果手上你自己有部車想去升級，咁啊不妨打電話嚟查詢一下，咁我預約去定做安裝。咁全部都係最新嘅系統嚟嘅。依家呢個 ID9，thank you。